呢個酒店最有特色嘅唔係佢啲別墅式嘅酒店房，而係喺佢棟 main building 上面有個透明玻璃池啊！咁嗰個透明玻璃池咧就係游泳池嚟噶啦，佢係喺嗰棟 main building 嘅2樓啦。咁你喺個 lobby 嗰度咧，其實向上望咧就會見到嗰個水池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好變態喎！個 lobby 度望到人哋游水喎，嗰條友應該着比堅尼咁點算？喂，着比堅尼係唔緊要嘅，不過咧會見到人哋啲肚腩。佢側邊都有啲透明玻璃㗎，喺側邊影上去嘅都係透明嘅，好變態喎！你咁講真係，等陣睇下有冇嘢睇先。上集介紹咗濟州市區好玩好食嘅地方，今集就一齊睇下濟州市周邊半個鐘車程左右嘅景點啦。先嚟講下2018年開幕嘅漢拿樹木園夜市。呢個夜市喺漢拿山腳，地勢比較高，夏天夜晚嚟行呢，好涼爽舒服啊！呢度呢，地方闊落，人少啲，清靜啲，啲樹呢掛滿燈飾，好靚啊！呢度啲攤檔呢，有嘢食、市集同攤位遊戲，食物呢價格正常，味道都正常。市集賣嘅嘢呢，大部分都好有花園街 feel 啊！攤位遊戲呢，對小朋友嚟講應該都好吸引嘅。不過呢度呢，人少啦，清靜又舒服，有時間都可以過嚟行下。5000蚊有8發，試下啦，我都想睇。冇可能做啊！我唔識掉飛鏢噶，我想講。唔晒喎，一下都唔動喎。喂，小妹妹仲勁過我啊，點算啊？俾力水。呢個位都唔攞大獎，唔係啩？哇！細力啲。嚟高。喂，你細力得滯啦，你要大力啲啊！好難捉我啊！哇！哇！箭雙雕喎，勁喎！哇！箭雙雕喎！哦，雙發，過啲先。哇！中啦！最後一發啦，你玩多次應該可以中大獎喎，我覺得。呢個掉翻同一個位，結局係4嘢 ，OK 喎，都唔係好差啫，還可以接受。攞個禮物啦！我要咩啊 ？Anything you like。Anything you like 啊！佢話每一個木都有特別嘅花園。哦，Thank you in money and success and rich。個就係 happiness 咯，呢個係 peace 啊。哦。每一隻筆咧，佢本身個紋都唔一樣啦，同埋佢顏色都唔一樣，好靚咯。Sonokling Indonesia。哦 ，in Indonesia。係一種印尼嘅木材啊！誒，佢俾嚿原木你望啊！哦，I see。Purple heart，紫木。你最中意嘅豆木啊，而家出現啦！哇！手工用力，好快手喎！好快啫喎！我以為要好耐，但係呢啲好勁啊！呢啲你個手要好運咯。係啊，要好定啊！如果唔係，可能會搞到多咗少咗。我知成日 keep 住有陣香味啦，然就係啲木嚟㗎，好香啊！跟住就打蠟，跟住就攞少少嗰啲叫做樹枝啊打蠟，之後就會變咗另色啦。佢會幫你刻埋名㗎喎，佢有機幫你刻嘅原來。哦。Nice。又亂買嘢啦，開始。都係咁樣買嘢嘅啦，出晒名。好靚啊，後面。係咯。係喎，心啊！心。
맘으로만 혼자 빌어도 돼 말해줄 때까지 기다릴게 네 마음이 눈에 보였음에 소원 빌래 별 떨어진다 네 옆을 잠깐이라 또 놓쳤지만 금방 또 떨어지겠지 밤이 끝날 때까지 원하는 게 딱 하나인데 난 내 소원 듣게 되면 I do 去骨雞腳啊，正啊！最中意去國雞腳，唔知會唔會好辣咧？其實呢個咧喺香港嗰啲咩伊洋嗰啲買咧，一兜都60-70蚊㗎，呢度都係咁上下價啫，70幾蚊，呢度70幾蚊。好吸引啊！呢個係炒雞麵啊，生養係啦，咦？但係呢隻唔辣喎，睇嚟。呢個係多肥定少肥啊？多肥，呢個扎實咁會喎，扎實厚啲咯。係啊，嚟啦嚟啦，肥仔邊個香口啲啊？呢個肥仔嘢嚟啦！好爽口，豬大腸嘅味。佢唔係嗰種好傳統好辣嗰種甜辣醬咯，佢唔係好辣咯，佢係鹹香味咯，都係爭啲喎，香口啲如果係爆辣，我會開心啲喎。好送酒啊！呢啲嘢食，正，我哋買嘅所有嘢食都係為咗呢一個嘅，都係一種啤酒咯。係一定要有啦，狗飲係酸酸地嘅。不過最神奇嘅就係佢俾飲管我哋，係咯，咁搞笑，用飲管飲生啤。係啊。咁我覺得係 OK 嘅，可以玩一日有時間咧，可以嚟呢度食完晚飯再嚟坐低飲杯啤酒啊，玩下攤位啊，其實幾好行嘅。佢呢度就6點開到11點，我唔知道落雨開唔開啦，不過落雨都冇咩好行噶啦，落雨就唔好嚟啦，真係。落雨有啲鑊喎。佢最緊要係有凳俾你坐，哇！啲凳都幾多噶，我見到。係啊。人唔算好多。車位都好夠。頭先一講話食完飯嚟咧，我就突然間醒起，我哋行咗咁多 food truck 咧，好多都係賣主食啊。如果有甜品會好開心咯。係，有甜品就正。係，好多地方都有甜品，呢度冇。喵！我懷疑佢等食啊，點解嘅？因為呢度應該好多嘢食。係咧，即係啲人食剩佢衝去食。我哋今晚住嘅呢一間呢，就叫做 Amber Pure Hill Hotel。咁呢一間係一間獨棟嘅酒店嚟嘅屋仔房啊。好新啊！呢間酒店係咪？呢度呢，其實就係一房一廁啦。咁入到嚟呢間房呢，就一眼睇晒啊！張床就擺咗喺房嘅正中間。都幾大張喎，張床 Super King 嚟嘅喎，可以左邊碌到去右邊喎，又係幾好幾好幾好。我呢個電視真係犀利喎！因為我好耐冇見過咧，有酒店嘅電視係用 projector 嘅喎，仲要咁大嘅 projector，呢100寸嘅 projector 電視嚟嘅喎。我想問係咩嚟㗎？我想知喎呢個咁樣打開嘅喎，佢係咪啲草嘅喎？係咪啲香薰機嚟㗎？點解咁似飼料嘅？係咯，好似餵我哋食草啊！呢個好得意，呢個我想知係咩嚟嘅。黐線㗎！呢度用租乜窿嘅香薰，呢啲香薰都靚嘢㗎喎。呢度頂個肺有蜘蛛網嘅，不過佢間唔係新酒店嚟嘅咩？喂，因為呢度係山區，我唔介意有蜘蛛網，但係我好介意如果裏面有蜘蛛，我會驚驚。你擺手入去單位咬你，你都傻嘅。冇可能。哇！好多酒啊！普通 Espresso 機啦。其實我幾中意啲De Long High 嘅水壺，我覺得好靚。係咪 DeLonghi 啊？唔知啊。是但啦，識條蕉咩 DeLonghi。哦，啲 snack 係唔使錢㗎。濟州嘅金骨乾、濟州嘅豬肉條、濟州嘅 Pringles。冇可能。係咯。呢啲全部都唔係嘅零食。睇下個廁所。高級酒店必備嘅2個洗手盤。幾中意佢隔離有個梳妝嘅位置，但係佢得半面燈咯，佢嗰個圈圈鏡。佢都有個燈條咧，佢本身係圓嘅，之後佢上面嗰半嘅燈就黐唔實跌 Q 咗落嚟喎。因為好多酒店都冇呢啲咯，但係呢度就有嘅。琴日嗰間就牙刷都冇支咯。Dyson 嘅風筒高級酒店嘅標配嘅。哇！我好中意呢個廁所，入去享受下個廁所先。你睇下個廁所，我行入去，佢自己開㗎。
不過我想講咧，呢個廁所個掣真係好難撳啊！哇，好大力先撳到，黐線嘅，撳得個掣自己閂咯，我唔識呢個牌子咯，佢唔係套嚟嘅，佢識得 auto flush 㗎，你行開6秒佢會自己沖廁㗎，呢啲先廁所嚟㗎嘛。夏凍人必備熱毛巾架。係咯，但係我哋依家天氣咁熱咧，會唔會嫌太熱得滯咧？唔會啊！我頭先已經吹冷氣吹到好凍啦，個人乾濕分離，唔係濕分離。但係我最憎呢啲設計啊！同你講，個浴缸同埋個花灑擺埋一齊，咁你花灑沖涼，咁咪撇晒水落個浴缸度咯。我有個 bath bomb 喎，今晚可以炸喎，正！我呢度自己出嘅喎，韓國嘅浴球嚟嘅噃。咁仲唔係金骨味？仆街啊！俾你講中咗，檸檬綠茶啊！呢個係浸完之後可以飲得啊！自己啲石咧其實好容易染色嘅喎，我真係抹死清潔衣喎！真係呢個冇隔離嘅沖涼洗頭，唔知係咩味咧？我覺得又係檸檬味。除咗呢個濕分離浴室之外咧，出邊仲有第3個濕池。哇！點解呢個係溫泉嚟㗎？唔係啊，佢頭先講話係扎居池嘅。哇！真係普通熱水，咁要咁多浴缸做咩？唔知啊，出嚟浸下咯。即係度涼爽，玩下水咯，係啊。真係好似溫泉喎，其實，但係個款似溫泉啊，但係佢唔係溫泉嚟㗎。佢上面整咗盞氣氛燈啊！我反而唔中意呢個氣氛燈喎，佢將成個好 calm 嘅環境咧，突然之間變俗咗咯。咁其實呢間 resort 都幾大下㗎，我想講，佢入面好多呢啲獨立屋咁樣樣嘅，佢哋叫做獨立森林小屋啊。我睇地圖咧，佢好似分咗幾區，一 part 就係 hill 啦，一 part 就係 forest。咁呢度基本上大部分都係啲平房嚟嘅，咁 hill 嗰邊就係啲2層高左右嘅獨立屋啦。咁呢邊一間房大概就我諗600幾尺啦，連埋出面嗰個游泳池，我諗都700幾800尺㗎啦，留埋個花園。咁咧呢度一棟平房就2個房，都幾大嘅啲房都。開2都連住咁樣。呢個酒店最有特色嘅唔係佢啲別墅式嘅酒店房，而係喺佢棟 main building 上面有個透明玻璃池啊！咁嗰個透明玻璃池咧就係游泳池嚟噶啦，佢係喺嗰棟 main building 嘅2樓啦。咁你喺個 lobby 嗰度咧，其實向上望咧就會見到嗰個水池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好變態喎！個 lobby 度望到人哋游水喎，嗰條友應該着比堅尼咁點算？喂，着比堅尼係唔緊要嘅，不過咧會見到人哋啲肚腩。佢側邊都有啲透明玻璃㗎，喺側邊影上去嘅都係透明嘅，好變態喎！你咁講真係，等陣睇下有冇嘢睇先。咪嘟咗佢咁應該嘟㗎。哦，你自己嘟啦。嚟濟州最緊要都係揾呢啲靚靚 resort 攤頭下，慢活濟州。聽日間酒店微服我住邊好？係咯，好澳門啊呢嚿嘢，新歌嗰啲咧。好濕！我哋嚟到酒店 main building 嘅3樓，呢度就係佢嗰個 Infinity Pool 啦。哇，好靚啊！我想講。夜晚都好靚啊，因為咧佢啲燈光係打燈打得幾靚嘅。係咯。夜晚咧你就會見到濟州市嘅夜景咯，因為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係響山丘嗰度嘅，所以係可以向下咁樣遠眺到濟州市嘅景色。有個好淺水嘅位咧，可以俾你行入嚟。度咧，我哋可以除咗對鞋咁樣踩入嚟啲水度。係啊。日落嚟影相啊，靚啦，呢度影出嚟。但係佢啲水暖㗎喎，佢呢度係暖水池嚟嘅。咩？因為咧凍唔緊要，我哋即刻直衝入去係汗蒸幕啊！係啊。我頭先見到汗蒸幕有灘水，應該啲人凍就可以衝入去。The next morning. 第2朝出邊落大雨，我哋咧就決定去酒店嘅餐廳食早餐啦。特別推薦呢個要加錢換嘅酒店早午餐啊！一個人咧就大概港幣200幾蚊，以 brunch 嚟講咧，性價比咧都唔錯嘅。特別推介佢哋嘅熱食，有即燒牛仔骨啦，同濟州鮑魚任食 ，pastries 同冷盤嘅質素咧都唔錯。最重要咧係可以食到晏晝1點半。唔使驚起唔到身啊！
啱啱攞咗件新鮮滾熱辣嘅蛋糕，係抹茶雪芳蛋糕，好軟熟嘅蛋糕，都幾好食。哇！因為啱啱新鮮整出嚟，幾好食㗎真係。cream 都幾輕盈嘅，我自己覺得簡單啲咯。上面啲無花果反而就冇乜味嘅。雪芳蛋糕咧最怕就係佢嗰嚿蛋糕體咧太乾太硬。佢呢個都做到好濕潤、軟熟、輕盈，幾好食。即係酒店 buffet 嚟講，我覺得算係唔錯個蛋糕。其實如果去 IG shop 買一個咁樣嘅蛋糕，可能已經200-300蚊。係咯，一整嚿嘅話，你成個蛋糕拍咗咪可以回本。係佢呢種輕盈嘅狀態，我係可以拍咗一整嚿嘅。咁我哋總結一下呢一次2日1夜都幾豪華嘅一個2日1夜嘅酒店。我哋訂呢一間房型呢，其實會貴啲嘅。呢間房呢，講緊1晚就要2600蚊港紙，正房啫。咁呢一間酒店其實最 signature 當然佢嗰個泳池啦，透明泳池喺個底度。偷睇人哋游水嘅泳池，呢間酒店呢，其實我覺得房間懷同服務懷嚟講呢，都還可以啦，但係我就覺得未去到個最頂級嘅水平嘅。講講我哋間房，其實間房好搞笑嘅，有2個大浴缸，我哋就淨係浸咗房入面嗰個啫，就冇浸到出面嗰個，因為呢濟州呢，即係啲蚊同啲蟲呢係多到就嚟咬死你嘅，即係呢度始終係一個山卡拉嗰啲嘅地方。我琴日一開水呢，係一灑水落個池嘅時候，已經一陣蚊飛咗上嚟，跟住同埋個水位都 keep 住有啲蚊衝入去啦，咁我就覺得有少少恐怖，就唔夠膽試出邊嗰個水池啦。即係好唔浪漫噶嘛，明明好似好靚咁打個卡，但係頂全部都係蚊啫。有啲細節嘅位做得唔算話好好嘅，即係例如間房啦，有盞鏡燈咁啦，佢可以唔記得咗叉電俾你嘅。你正常呢啲燈呢，攞條叉電線一直叉住喺度噶嘛，咁等你落用嘅時候就掹一條線，可以攞嚟周圍走。咁同埋清潔啦，清潔其實成間房都好清潔㗎。咁但係呢，嗰個唔知點解水槽底有張紙巾咯。佢呢度咧嘅裝修本身個 lobby 咧睇落咧，即係有少少土豪嘅感覺。然之後再入到去間房咧，係幾舒服、幾溫馨嘅。整體嚟講咧，我都覺得呢間酒店係幾舒服嘅。首先佢就好靜啦，因為佢係響山入邊啊嘛。而且咧，我哋住嗰一帶咧係因為啲小路咧車係行唔到嘅，一定要用佢哋嘅 golf 卡，所以係非常之清靜嘅。大家留意下嚟呢度嗰個泳池呢，咁佢就朝早9點開到夜晚9點嘅。咁因為呢個泳池呢，大家都見到㗎啦，係下面個大堂係望上去係通窿嘅。咁女仔呢，如果着啲泳衣比較開叉高叉少少嗰啲，就小心啲啦，可能要加翻條裙啊，或者點樣遮一遮會好少少，因為喺下面望上嚟真係有少少走光嘅風險嘅。雖然我望咗咁耐都望唔到任何嘢。但係佢真係好靚，好特別咯！我都係第一次見到泳池喺通窿望上去。咁呢度離濟州市中心呢，即係琴日去樂天mark嗰度，大概20分鐘車程，幾方便嘅。但即係好近市中心咯。咁你話離濟州唔係好多人，3日2夜或者4日3夜呢啲咁嘅情況呢，留呢度，然之後去北邊嗰啲景點玩呢，其實都已經幾好嘅。因為濟州市中心北邊嗰啲呢，真係唔係話好多間特別靚嘅酒店。咁呢間係我覺得其中一個幾好嘅選擇。check out 咗間酒店呢，都仲係落大雨啊，所以我哋都係轉場行下啲室內景點啦。嚟到濟州嘅 Art Museum， 落雨嚟行博物館1樓啊，可以打下卡、影下相，過一個下晝。我哋入到嚟呢個 Art Museum 嘅最出名嗰個展館啊，一嚟就衝咗最出名嗰個，呢個係海浪展館啊！冇錯，呢個 Art Museum 咧，佢最出名嘅其中一個展覽咧，就係呢一個海浪嘅設計啊！咁佢咧特登開闢咗成間房，3面都係鏡嚟嘅。咁佢個投影咧就係我背後嗰埲牆啦，同埋地下。
全部都係海。我企喺呢個位度咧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啷下啷下，好似企咗喺個海度。係咯，有少少頭暈啊！我都覺得自己好震撼喎！啲海浪唔好講笑。係啊，都幾靚。不過佢係最出名嘅展覽。咁係呢個啦， Art Museum 咧，佢元祖嘅展館就喺濟州呢度。濟州係第一個啦。咁呢個 Art Museum 嘅團隊就係韓國嘅團隊嚟嘅，喺3年入邊咧，已經喺世界各地都開咗唔同展館㗎啦。香港都有啊！依家我是谁？好似生咗毒瘤咁啊！紅本紅唔係正面嚟嘅咩？點解變咗側面嘅？變紅本紅嘅變咗做。變咗小丑紅 ！Oh my god！不過佢變咗白色耳仔啊！係咯，點解嘅？哎呀，好痛啊！點解紅本紅食粥嘅？紅本紅唔係食女仔嘅啫。佢好似妖怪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嘅。Art Museum 入邊咧有個 T bar，喺買飛入場嘅時候咧係可以買一個 package，入場費加一杯嘢飲咁去買嘅，非常之推薦大家買呢個 package 啊！因為入到嚟嘢飲上台之後咧，就會同台面上面嘅光影有互動，非常之好玩啊！我嘅藝術啊，呢個係唔難咧，都話得㗎啦隻手。兩中女啊！呢隻都 OK，呢隻石頭 Miffy 加濟州金。哦，係喎，呢個係嗰個石頭爺爺 Miffy 喎。呢隻幾得意，呢隻幾得意，呢隻 OK，呢隻幾好。石頭爺爺 Miffy。啊！我話說呢個沉浸式展館，大部分都係用啲投影器打落嚟嘅一啲效果嚟嘅。咁相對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呢度嗰個 variety 真係冇咁高嘅。不過我又覺得價錢嚟講咧，呢個真係冇得輸咯。係啊，2蚊都唔使。大雨唔知去邊度好嘅時候咧，嚟呢度 Q 下 time 係唔錯嘅。係啦，唔錯唔錯。但係如果天氣放晴咧，就可以唔需要用咁多時間特登嚟呢度。係啦。IU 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孝利家民宿？有 IU 做打工妹就一定要睇啦！嚟孝利嘅屋企啊！節目響孝利兩公婆用自己嘅屋企做民宿，接待由韓國各地嚟到濟州旅行嘅本地人，總共咧有2季。可惜咧拍完2季之後呢，因為節目爆紅，有太多無聊人呢走去騷擾李孝利佢哋嘅生活。令到佢哋咧只好忍痛搬走。依家咧呢度已經變成一間精品店，賣啲手作文青嘢。入去孝利家民宿咧需要買飛嘅，入場費咧就6000 won 一個人，包咗飲品同埋零食。需要用到 Naver 同埋韓國信用卡同埋韓國電話去買飛嘅，唔可以即場買飛㗎。遊客咧基本上都好難買到㗎啦。有韓國朋友咧就記得揾佢哋幫手買咗先。我哋咧就好彩喺門口撞到個超好人嘅職員妹妹，幫我哋買咗張飛入場。呢度真係超級受歡迎，咁多年之後呢，仲係有好多人入場參觀。入場參觀呢，就限時1個鐘嘅啫，入到嚟呢，就記得衝去啲打卡位度影相啊！
坐下 IU 坐過嘅位，真係好有熟悉感啊！下一集繼續睇下濟州西邊有啲咩出名嘅打卡景點啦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見。